誰だって可愛く変わりたいんだ。知らない顔しても意識し合ってる。可愛い過大家，我哋喺第5日，我哋喺度瞓咗4晚，而家係朝頭早10點到，我哋出發去鐵路博物館。蠟筆小新嘅故鄉春日部。而家係下晝14:45，跟住我哋終於到啦，4咗啦，我哋一齊入去啦 ！Go go go！ 3、2、1，試下過嚟啦，大家過嚟啦，大家過嚟啦，唔使驚，我拖住手。大家，點解啲路？大家知唔知點解啲路軌會出咗嚟呢度嘅？去到呢度，跟住有一架火車，睇下，哇，好多嘢啊！哇，好大個船啊！睇下，咁大隻嘅。鐵路博物館點解有船嘅？我唔知點解會咁嘅，上嚟睇啦，大家入得到，哇，好睇嘅大家，睇下見唔見到我？見唔見啊？舊到蒸汽火車係咁樣㗎。扮嘢咋？我唔知啊。呢個咧係天氣凍嘅時候俾人哋噴完嘅咯，呢個係一個。蒸汽火車係咁樣㗎。哎呀！同埋睇下，呢就係蒸汽火車個卡，呢個蒸汽火車個車卡，咁就過嚟睇下，跟住就路軌，大家跟住路軌啊！一個好大個火車，蒸汽火車，有一個好大個火車。好大個火車，一個蒸汽火車，哇！睇下咁大個轆嘅，咁大個轆，咁大轆嘅。你講去睇下幾大？高過你喎個轆。哇！連埋呢個嘢。哇！知唔知大家呢度攞嚟做乜嘢㗎？梗係唔知啦，你知咩？我都唔知啊。呢度就係
後邊對嘢，如果咧佢要多啲火咧，就要擺呢啲喺後邊嗰啲嘢，跟住擺落呢度，咁就會有火出嚟啊！嗰啲嘢係咩？我唔知，係擺啲煤炭落到火咁就會整得好犀利嘅火，同埋呢個紅燈。而家我哋上嚟睇下駕駛室咯，駕駛室原來係咁㗎喎，同埋呢個就係車廂，係有一啲咁樣嘅凳，仲有一啲咁樣，仲有一啲咁樣嘅。呢度就係駕駛室，呢度唔會有凳嘅。係咪眼睛啊？開眼睛，睇下第二卡，呢度唔係頭先個卡，呢度係第二卡嚟㗎。睇下第二卡，喺上邊呢度，睇下呢度就係電纜，咁就呢度係一對嘢係 hold 住電纜嘅。咁就可以整電去到我火到呢架車咧，咁就可以自己行啦。有一個地方，睇下呢個擺貨櫃嘅，擺貨櫃。大家睇下，呢啲全部嘢都好大㗎，因為呢個路軌出咗嚟呢度啊。又咪有一架俾嗰架車，睇下車頭，有嘢駁埋，嗰度都有，即係嗰兩個叉可以駁埋一齊，都有啲嘢阻住。以前係用蒸汽火車嘅，而家唔係，而家用電嘅。以前先有用蒸汽，而家用電，咁就呢度係俾人行嘅，咁就嗰度都可以嘅。不過呢度係假嘅，好似假噶，係真係假噶。呢啲貨車咧要平時泊喺度俾人睇嘅。睇下呢度路軌。係咪好似我星期三咁樣整路軌咁啊 ？Audi， 知唔知電單頭先講 Audi 啊？知唔知電單頭先講 Audi 啊？我中意咯！哇，火車，睇下，雙層火車喎，雙層喎頭先。我未見過㗎。睇下就海豚，佢自己扶得咗個扶手，好傻啊！大家我哋頭先睇嘢嗰度喎，火車黐單，我哋入去車廂食嘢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燈嚟嘅咯，呢個係熄燈嘅咯。先睇下，你熄一下，熄唔到係咪啊？係。可能呢個裝飾品咯。OK。好傻啊！你唔覺嘅，你唔講。
家，而家我哋去揸小火車，我到海豚一齊。Thank you。次はまだ黄色い線でストップです。Sorry, how old? そうです。Together, please. Oh, together, okay. Go. Stop. Okay? Okay. Okay, stop, okay? Okay, now close. Okay, let's go. Nên停車啊！叫你唔好喺度停車。定係車站先可以停。停車啦！停得太慢啦！過咗龍啦，落唔到車啦！落唔到車啦！Oh no！停得太慢啦！停得太慢。係啊，嗰個站咧唔係喺嗰度㗎。咁點解一落車就係兩個位啊？咁你個站喺邊度啊？唔會點咁停啊？OK, thank you。好唔好玩啊，關二哥？頭先你揸呢架車喎。你整㗎？你少少我就打開啊！打開！打開個飯盒，打開隻手仔咩？OK，而家你食啦。好啦，幾錢啊？你食完先。まさに現代の夢の超特急です。奥のスクリーンにご注目ください。まもなくはやぶさとこまちが奥の駅に停車するようです。駅のホームにはカメラを構えた鉄道ファンが駆けつけています。
咁就多啲人唔使要 express。 OK。有人要 express 啊！下一隊 express 會嚟，唔使擔心。Oh no！飛站啊！啲乘客落唔到車啦！慘啦！一落車就係路軌啦。 Oh no！呢啲乘客唔使喺呢個站，我聽到喎。嚇！準備入飛站。哇！呢個站冇人落車啊！我飛站啊要。太早啦又。少少，慢慢。OK stop。出發。有人要上車，哦。得。車長你要俾乘客落車先到喎，陣間知唔知啊？可以。車長要幫手查。好玩啊！你呢架車啊？我係車長。好。玩完啦，拜拜。玩完啦，咁走啦。未啊！你講笑㗎嘛？我講笑。我哋去做咩啊？玩，坐喺後邊，全總站我都總站嚟啦。唔係啊，係第一個站嚟㗎。笑一下。快啲啊！車門正在關上時，閂咗門。假㗎頭先。而家咧開出啦。哦，因為你做車長，我同你影相咯。我哋三個一齊影，我哋 selfie 好冇？唔可以，唔好騷擾車長，因為開咗車啦。咁你停車先影啦，你到站話俾我知啦。唔係啊，好耐達到站。我哋到站啊，我知啦，你都要到站，你呢一世都唔到站。有兩個駕駛室喺呢度。而家我褪後等行。而家司機叔叔開咗門，可以走啦。喺度影一齊影咯。我跳過去，跟住閂翻門。睇下 Thomas， 睇下。哇 ！Squeezy Thomas and Percy， 我玩到啲嘢啊！可能你哋好中意㗎。係㗎 ，Thomas， Percy， Mia， Emily， James， Rebecca， Gordon， Thomas， Percy， Gordon， James， Toby， Henry， Harold， 一卡、兩卡、三卡、四卡、五卡、六卡、七卡、八卡。係喎。大家睇下呢度唔係閘口嚟㗎，呢兩度先係閘口，係機場嚟㗎。呢度唔係閘口。係咪真係㗎？你係咪真係識睇㗎？係啊，係商場㗎。呢個
係喎。我新嘅雙層㗎，邊都有啊，尋日我成日都冇㗎。鋪頭咪有咯。點解 I don't know 啊？點解識啊？你買啦？你驚冇得買啊？係喺嗰度，喺嗰邊啊，喺嗰邊排隊啊，去排隊。點解會熄燈嘅？你衫買唔到啊？點解熄燈啊？大家，而家我哋玩到咧，而家咧，閂門啦，拜拜。你有乜收穫啊？睇下，好玩，拜拜。嗰啲人企中間嘅好惡啊！成日冇咗個頭。睇一陣數啊！show 啊，我要睇。我影完呢張相，我同你去睇 show。得嘛？哇！呢度望過好壯觀啊！我哋食完飯就要返去瞓覺啦。我哋聽日去邊度玩呢？爸爸，記得 follow 我哋 channel 喎，拜拜。